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返到嚟心心媽媽講故事嘅時間。唔知大家係一啲因為一件小事就喊嘅人啦，定係一啲就算跌親都完全唔會喊嘅人嚟呢？原來啊，每個人喊嘅原因啦同情況都有所唔同嘅，但係又係唔係真係代表唔喊嘅人就係更加堅強嘅人呢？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講故事啦！今日嘅故事主角咧係一個因為啲小事就會喊嘅公主啊，佢個名叫做小小。有一日朝頭早，小小公主咧喺間房度嗌佢嘅侍女安娜。安娜，我最中意嘅粉藍色連身裙喺邊度啊？安娜就答啦：小小公主，乜你唔記得咗啦咩？琴日你着嘅時候唔小心整親，所以條裙就拎咗去洗啦。小小公主一聽到咧就大受打擊啊，眼淚咧就不停咁流，又喺度扁住嘴咁樣講啦：咁點算好啊？安娜咧就唯有安慰小小公主啦：公主啊，污糟咗嘅衫自然係要清洗噶啦，咁你都唔可以着住呢啲污糟衫出門噶嘛，係咪？但係小小公主咧就完全聽唔入耳，佢話：我唔制啊，我就係要着嗰條裙，你都冇問過我，就攞我條裙去洗。由細細個開始咧，小小公主咧就好中意因為啲小事就喊噶。輕則喊幾個鐘，重則咧喊過2日2夜啊，都唔停噶。咁國王同皇后咧，雖然一直都知道小小公主嘅情況，但係眼見小小公主越嚟越容易因為呢啲小事喊同埋發脾氣，佢都覺得好苦惱啊，千方百計咁樣想揾方法改善小小公主嘅情況。小小公主咧仲有一個哥哥。佢個名咧叫大大喎，大大王子同小小公主嘅性格係完全相反嘅。佢咧無論咩事都面不改容噶，亦都更加唔會喊。例如啊，大大王子喺學習騎馬嘅時候唔小心跌落馬，但係佢淨係話冇事，小事嚟噶咋。但係國王同皇后對於大大王子咁樣嘅情況咧都唔係咁放心。佢哋好奇怪，點解大大永遠都唔會喊嘅呢？原來啊，無論係大大王子過度堅強，定係小小公主嘅過度敏感呢，都令到國王同皇后擔憂不已啊！呢一日，聰明嘅蝸牛妮妮呢就嚟到皇宮，佢想同公主一齊玩啊！佢係公主最中意嘅玩伴嚟嘅。因為小小公主覺得妮妮好善解人意，又唔會令佢唔開心，而妮妮自己咧都係非常之樂觀積極，就從來唔會因為大家睇唔起佢係一隻蝸牛而感到失落嘅。當妮妮就快爬到去小小公主間房嘅時候，就聽到小小公主喺間房入面係咁喊啊！粉藍色嘅裙啊！我要粉藍色嘅裙啊！原來小小公主由朝頭早開始喊，已經喊咗足足4個鐘啦，喊到直頭打晒絲啦。妮妮咧就喺度慢慢爬咗入小小公主間房。佢見到雙眼紅腫嘅小小公主，就細細聲問啦：呢次你又係因為咩事唔開心啊？小小公主咧就一五一十咁樣將件事話俾妮妮知啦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安娜咧就捧住咗已經清理好嘅粉藍色裙行入間房。小小公主一見到條裙咧就即刻笑翻啦。眼見小小公主嘅情緒已經穩定落嚟啦，妮妮就話啦：其實洗呢條裙都唔係真係花好多時間啫，但係你就浪費咗成4個幾鐘喺度為條裙喊。你話啦，
你上次應承我畫俾我嗰幅蝸牛畫，你畫咗未啊？小小公主呢就好抱歉咁望住妮妮話：對唔住啊，頭先我淨係掛住喊冇畫，琴日都係啊。妮妮呢一下就捉到重點喎。琴日？你琴日又做乜嘢喊啊？小小公主就話啦：我最中意嗰隻熊仔公仔穿咗個窿啊！最後我要叫安娜幫我縫翻好啊！妮妮就話啦：唉，你睇下，你係咪喺度浪費晒啲時間喺度喊啊？明明最後呢個問題都係可以解決嘅，咁點解你要浪費咁多時間喺喊上面呢？下次啊，你記得先睇下你個問題應該點樣解決，先決定喊唔喊啦。而且喊都冇辦法解決問題噶嘛。就喺呢個時候啊，啱啱喺隻馬上面跌落嚟，跌親隻腳嘅大王子行嚟問啦：小小，你又因為啲小事喺度喊啦？小小咧都未嚟得切回答啊，妮妮就驚呼啦。佢問大大：大大，你隻腳做乜嘢啊？大大咧就不以為然，佢話：哦，冇咩事，就跌咗落馬啫嘛，冇嘢噶。妮妮就繼續問：咁你係咪好痛啊？大大就點點頭啦。係啊，都幾痛嘅。妮妮就問啦：咁你有冇喊啊？大大咧就搖搖頭否認。其實啊，我細個咧都好似少少咁成日喊噶，但係父王同母后話咧，男仔唔可以喊，慢慢我就咩事都唔再喊啦。妮妮終於發現咗問題嘅關鍵啊！原來大大並唔係唔識喊，只係因為佢自細就俾人教導咗，所以佢習慣咗唔會喊啊。但係唔知各位小朋友知唔知道啦？其實喊都係有好處噶，因為喊係可以令人哋抒發情緒嘅重要工具。但係而家大大咁樣唔再喊呢，就代表咗佢缺少咗一種抒發情緒嘅渠道。咁樣到底妮妮又要點樣幫助大大呢？其實啊，妮妮嘅真正身份係代表樂觀嘅蝸牛仙子。佢決定要用蝸牛魔法，令到大大重新擁有表達情緒嘅能力。妮妮喺大大嘅房間入面一路行，一路留低一啲蝸牛黏液，直到行咗一圈。呢一啲黏液咧係充滿神奇嘅魔法噶，可以令到大大重新回憶到一啲童年嘅時光，等佢感受下喺細個時候父母嘅疼愛同教導。而大王子喺魔法黏液中喚醒嘅回憶中察覺，原來爸爸媽媽教佢堅強，但係從來都唔會話堅強就代表唔可以喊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大忍唔住喊咗出嚟啊！大發現其實自己都係會喊噶，只係長久以嚟壓抑住。大望住自己嘅雙腿，其實都真係幾痛噶，佢痛到忍唔住喊啊！皇后見到即刻行過嚟，佢話：大，你已經好耐冇喊啦，你冇事啊嘛？大就話啦：母后，其實我隻腳真係好痛啊！小小就話啦：係咪啊？喊出嚟係咪舒服好多啊？但係咧，大喊咗幾分鐘咧就冇再喊啦。因為已經將心裏面嘅唔開心抒發晒啦。小小就好不解咁問：哥哥，點解你淨係喊幾分鐘就停嘅？大就話啦：你唔覺得喊好耐好攰嘅咩？我喊到夠晒啦。國王同皇后相視一眼就話啦：係啊。
喊係需要嘅，但係我哋都唔應該喊得太耐同太頻繁。喊只係一個令到我哋可以抒發自己情緒出嚟嘅方法，但係如果我哋喊得太耐，又唔可以解決問題，亦都會令到自己身心受累。所以我哋都要學習好好把握喊嘅程度啊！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喺唔開心嘅時候又會唔會喊嘅呢？無論如何，大家都要記得，喊係令到我哋可以抒發自己情緒嘅途徑，但係我哋都要好好地掌握，唔好過猶不及，喊到一直都收唔到聲啊！各位小朋友，聽完呢個故事係咪仲意猶未盡呢？心心媽媽今日又有兩本新書介紹俾大家啦。佢哋就係女兒系列嘅個人化兒童圖書《女兒與太陽》同埋《女兒的秘密花園》。想睇小女孩同埋太陽嘅特別經歷，又想知佢喺秘密花園入面做咗啲咩？記得唔好錯過，即刻上我哋嘅網站了解更多啦！今日嘅心心媽媽講故事時間就嚟到呢度，各位小朋友，我哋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